歡迎大家嚟到爆冷嘅線路心水，呢個叫做線路拆你屋嘅過關環節啊！嗱，咁嗰啲線路關係嘢啊，咁就講晒噶啦，用呢一個 HK33嘅圖表，其實講真係 skip 咗好多時間嘅，即係唔需要逐個倉同你講嗰啲濕閪立落嘢啦。嗱，今次呢，其實都需要用少少呢一個叫做連馬師出馬表講一講啲概念嘢，都叫做 walk through 下大家啦。咁有啲拆組概念啦，第3、第5場就係4班10650嘅拆組啦。而第4、第7場就係4班1200米嘅拆組，可以望下拆組比較多嘅概念馬呢，就阿蔡啦嚇，咁奧爾文拆晒啲組出嚟喎嚇，呢度單獨嘅田雞啊，古靈精怪你老味。咁又睇下先嚇，仲有啲羅富全拆組啦嚇，都可以望一望啦。方家柏拆組黃牌線啦，咁仲有呢隻叫做神衰馬靈五彭志，亦都有啲拆組無偉傑沈集成啊。其實拆組嘅關係藍色線可以睇得晒嘅。嗱 focus 喺啲叫做黃牌線身上啦。嗱，咁又方家柏啊，黑夜之神，咁又羅係嗰啲咩起旺物嗰扎啦嚇，起至寶嗰啲啦嚇，咁仲有呢隻叫做夢幻進區嗱，邊一隻跑呢？我覺得都其實幾清晰嘅呢個位嚇，老實。咁又再加上呂健威，但係呢度奇怪在開心樂園餐呢就退攬咗嚇，咁就安康萬里尾場繼續潘頓。揀唔落手啊啲馬，嗱，今次為大家揀過關呢，事關我推介呢一條叫黃牌線，但係點解過關呢？因為有啲特別嘅線路概念，嗱，可以望一望呢個位就係用個騎師出馬表同大家揀啦。嗱，首先呢，望到大衛希斯光頭丁呢，咁佢就呢一個叫做黃牌線嚇，黃牌線分別坐落喺呢個叫做長勝閪窿身上，仲有呢一隻叫做午夜快車嚇。咁其實呢兩隻呢，講真喺長勝威龍身上咧，上次又大落飛跑第4，會繼續追咧？午夜快車啊，咁又1200米啊，叫做稍為證明過啊。講真就，因為其實呢隻嘢上場我冇記錯啊，跑1000傻膠膠咁樣啊，梁家俊咁就嗱，Thompson 咧都跑過1000啊，1400啊，唔撚好意思。都唔知係試配備係乜鬼啦！今次出賽嘅時候呢隻嘢咧帶住個 CP 嚇減咗10磅，其實1200磅馬重得好撚緊要。咁再加上其實1200梁家俊真係砌過佢老味一劑啊嚇，咁又懶食唔到就收懶皮。今次咧其實呢一個線路概念咧，點解我揀晒咧嚇？因為其實黃牌真係揀唔到邊一隻嘅。聽天由命睇下希威呢個叫做大衛希斯同埋阿湯神到底係想點玩啦？但係咧，其實呢度咧擲咗一隻午夜快車咧，就係呢個叫做發叔屋企人馬，有呢隻叫做龍船快同埋午夜快車咧。咁我相信其實如果喺呢個線路概念裏面咧，希斯如果只跑一隻，則係話唔係長勝閪窿，就係呢隻叫午夜快車噶啦。咁所以過你個關呢，嚇，午夜快車如果唔去，即係話好大機會跑長勝威龍。而如果午夜快車唔跑嘅話，即係應該龍船快都跑嘅噃。事關呢個4班10650呢隻馬長途都撚撚地嘅。但係如果呢兩隻馬都收皮嘅話呢，咁即係話應該淨開午夜快車啦。所以今次嘅投注策略嚇過關啊，睇下過唔過到，就係龍船快同埋呢個叫長勝威龍嘅過關2村1 pace 咧。中意買埋 win 可以買 win， 而小弟另外一隻呢，睇呢條線就係隻午夜快車自己 stand 個窿跑死兩隻馬，會唔會咁癲呢？即管 try 佢睇下過唔過到關，定係淨係跑午夜快車啦。